係咪？嚴謹少少冇所謂喎噃，記住啊！係啊！好，第一位參賽者啦，不如你介紹好嘛？好啦，第一位參賽嘅小朋友咧叫做我哋不如俾啲掌聲，係啦，我哋俾準備佢哋上嚟先啊！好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不如咁啦，既然咧 Sherman 咧作為一個母后咧，都有個咁勁嘅出場嘅介紹啦，我哋咧第一位小朋友當然都俾翻少少嘅自信心佢，不如有啲掌聲，我哋第一位嘅參賽小朋友好唔好啊？起嚟！梁力雲小朋友。梁力，咦？哦，喺度。係，呢邊啊呢邊，係梁小朋友你好。喂，我小心嚟㗎佢係。你係要拖住嘅係，我就一就你係。你好。係小朋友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你識啲啊？哦，力雲，你幾多歲？3歲半。小朋友對於半歲好重要㗎。係啊。半歲。係啊。我欣賞佢嘅造型啊！你擰轉俾大家睇下。啊，後面你睇。學仔金㗎，可以數學㗎，數學㗎。跳到出堂唔緊要啊嚇，冇事㗎。好，你準備好未？你準備要跳啲咩舞啊？IQ 博士啊！咁細個已經識真係好嘢啦。呢個係男人小身材。但係你跳 IQ 博士喎，OK 唔緊要。喂咁啊，小朋友交個台俾你好唔好啊？好。好，俾啲掌聲梁力雲。跳㗎啦，係啦，得㗎啦喎。你教佢跳或者望住你。指住嗰邊啊，最大。哇！你咁都叫唔緊張啊？哦，頭先你指住話豬仔嗰邊喎，豬仔係咪喺嗰邊啊？係啊。咁媽咪喺邊邊啊？媽咪喺邊啊？啊！你係咁望住姐姐話媽咪喎頭先。呢啲咪叫有眼光咯。好嘢好嘢，識揀啊！好，俾啲掌聲梁小朋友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係你可以落去㗎，梁小朋友係唔該晒。我覺得佢嘅肚腩同埋 pat pat 攞分。係啊，記住掹翻後邊嗰個鴨仔嗰度汗出咗汗會十分。我嘅肚腩仔同埋。係啦，好，即刻放翻轉頭。好唔該晒，好啦，咁啊到下一位參賽小朋友啦喎。好啦，嗱頭先我覺得打波波池，好厲害。